大家好，阿子，歡迎翻到嚟無止境。咁又過咗個禮拜啦，成日都係呢句開頭對白，不過都 anyway 冇乜所謂啦。咁呢就呢個禮拜呢，你話平靜又得，唔平靜又得。自己其實生活就冇乜特別嘅嚇，都係少少忙咁樣啦。但畢竟暑假咁冇咗仔仔女女嘅學業壓力，咁其實又唔可以話太辛苦嘅。但係呢個禮拜呢，唔知點解呢個人呢，即係感覺上好累嘅，累氣嘅。即係好簡單嚟講，就比較猛陣或者係未去到暴躁嘅，但即係總係覺得冇乜心機啊，提唔起精神啊，又或者係即係比較猛陣啊，好易就想發火，但係即係要忍住啊咁，所以個人咧個焗下焗下咁樣就真係比較累氣咯。咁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啲相同嘅經歷啊？咁即係喺女士嚟講，啲人就話 M 到啊，飄熱到啦。咁但係男士嚟講，又唔應該有呢啲情況啊。但係總係我都會發覺，可能久唔久，即係可能幾個月就隔一排咧，就會都有啲咁嘅感覺重新翻嚟喎。唔知點解以前冇嘅喎，呢一兩年咧即係可能隔兩三個月咧，咁我個戾氣咧咁又會即係浮上嚟咁樣咯嚇。我覺得都係一個可能長期嘅持續性嘅嘢，唔知關唔關我即係接近兩年前嘅嗰個失業嗰個問題，即係嗰個事情啦。咁但係喺嗰個時候開始咧，咁係即係由失業去翻正常工作嘅時候咧，去到正常工作嗰個時間，去到而家呢過1年09個月度啦。咁呢個症狀都有間歇性咁出現，即係突然間唔再冇你話咩原因嘅，冇話咩情況唔係特別攰，唔係特別懊惱，唔係特別煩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即係覺得個人冇精神啊，或者係好猛整啊，好狂躁啊咁樣咯。咁當然你未去到話去失控嘅情況啊，但係都會有呢啲即係少少嘅症狀。唔知點解咧？咁如果有人知嘅話，麻煩都同我講聲。即係呢個症狀或者呢個情況都唔係話有啲咩特別事去 trigger 到出嚟嘅。咁點樣講咧？因為即係好似我即係上個禮拜啦，禮拜尾可能就約咗朋友去食飯啦。但係點知臨呢個叫做食飯前一日，咁有朋友就話唔得閒啊，放咗隻飛機。咁嗰個 moment 咧，其實我都話冇乜所謂啦OK，因為我都唔係話太過 expect 咁樣去同人食飯嘅而家。所以嗰個 moment 即係突然間話唔去取消。咁以前咧我會好嬲啊或者咁嘅，但係而家我覺得冇乜所謂啦，或者係即係平常心啦。嗰個 moment 我唔會嬲，但唔知點解咧就反而因為可能一啲小事啊或者咩咧，就見到個人更加累。即係呢啲有事或者係會影響到即係有 trigger point 有去事情發生，反而我唔會去嬲。但係有啲可能好無所事事，根本上就冇發生嘅事。但係可能我有時又會覺得好攰啊，冇精神啊，或者係即係望到啲嘢好猛整啊咁又會有呢一種感覺。咁唔知係咪孤獨得太耐啦，或者係即係選擇去孤獨啦？所以我而家都唔係好識同人去溝通啊。所以點解拍呢個 channel 就係俾到自己聽下自己把聲即係起碼會自己去諗下嘢反思下，唔係話唔同人溝通就唔使諗嘢，唔使聽，唔使講咁樣。可能真係孤獨得太耐啦嚇。而家我就算晏晝食飯咧，我都係一個人食啦。夜晚我就通常翻屋企啊，陪小朋友去食啦，係咪？跟住久唔久會落下即係酒吧度翻工好，或者係飲杯嘢好。但係以前落酒吧咧就翻工好，或者係飲杯嘢好咧，就真係都會同人傾下偈啊，去玩下，或者係即係交流下近況。而家咧我就偏向可能即係靜靜啲坐埋一邊啊，睇下人哋玩啊，OK，或者係即係好獨自咁樣去睇下電話啊，沉思下。或者其實唔係沉思，係會放空下咁。我唔知點解啊，但係呢啲就係人哋喺呢半年或者呢大半年見到嘅嘢，就同我講翻咯。我都好 sure 自己係 feel 到呢種感覺嘅，因為我越嚟越唔識同人去溝通啊，或者係唔識去即係唔會去諗人哋嘅嘢啊咁樣咯。所以你話係唔係一個創傷後遺症啊，或者係嗰啲什麼 DPSD 啊嗰啲咁樣 PTSD 啊咁樣我唔否認呢樣嘢嘅，但係我又覺得每個人都會因為經歷某啲嘢而改變自己嘅性格㗎啦。呢啲都好正常嘅，係咪？變咗就要變，唯有而家就係接受。反正我亦都冇咩犯罪傾向，咪就咁接受咯。只不過係
而家唔知會唔會係因為呢一種人嘅情況或者呢個改變，而令我而家覺得自己久唔久就會有一啲戾氣嚇猛整啊戾氣嘅情況出現咧。咁呢個真係唔知啊！如果有人知嘅話，真係可以分享俾我聽。其實即係作為一個中年人啦，男士女士都好啦，即係孤獨都係避免唔到嘅，係嘛？咁廿幾歲嘅時候，咁我哋享受群體生活啦，到40歲嘅時候，我哋即係好多時都係需要孤獨下，或者係獨自咁去面對好多嘢啊。咁呢啲冇得辦法避免嘅，係嘛？咁所以唯有接受。但係即係會唔會係一件即係如果你有得選擇嚇，如果你冇得選擇就冇嘢好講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得選擇嘅話，你會唔會中意去一個人或者係獨自去享受，或者冇享受啊，即係面對咁多嘢咧？咁我又真係唔識講啊。但係 anyway 啦嚇，通常咧好多中年人士啦，其實佢哋真係冇得選擇嘅，因為可能佢哋心裡面嘅所有説話都冇乜機會去同人分享或者同人講，就算人哋講咗，人哋明亦都冇乜對件事幫助。咁慢慢咧就唔講。又或者可能有仔女啊，有另一半啊，你又唔想影響到另一半啊，甚至或者你講咗俾佢哋聽，佢哋都唔明嚇，亦都冇方法去幫你解決，又或者佢哋就可能敷衍幾句咁啊算啦，咁慢慢就唔講，咁呢啲都好 common 嘅情況。咁所以即係有時候唔係話我哋想去一個人或者係去孤獨咁面對呢件事，係嗰個環境 OK 令到我哋覺得。有時有啲嘢講咗嚇都冇用，又或者係我講咗你唔明嚇，你唔聽啊，你唔信 OK，咁我講嚟做咩咧？咁不如我合埋個口 OK，當冇事發生，所有嘢 OK，慢慢自己去做好佢，承擔咗佢咁就算咯。咁因為始終經歷過咁多嘢之後，我相信嘅就係冇一個人係會真正明白到另一個人嘅感受嘅，因為條針唔係拮喺個人身上，佢係唔會知道痛嘅。OK，佢可能望住你痛，但係佢唔會 feel 到痛嘅時候咧，其實佢冇辦法話知道你嘅真實嘅感受，點解會咁啊？諗緊啲乜嘢啊？咁樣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就係、縱使係孤獨都好啦，咁我就只能夠講唔會淨係我哋一個人，即係咁講，唔會得你或者我一個人孤獨咯。我相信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好多人都係面對緊同一個問題咯。只不過呢個問題真係冇乜辦法解決，咁所以我哋唯有只可以接受佢咯。咁但係希望大家唔好好似我咁嚇，OK 讀得太耐，咁可能有啲戾氣啊，或者有啲唔好嘅情緒產生，咁就可能要諗方法點樣處理咯。咁但係如果正常嘅嗰一個孤獨啊，或者係正常一個人咁去生活咧，咁如果冇問題咧，咁我又覺得唔係一件冇什麼大不了嘅事咯嚇。最後都想記錄一下嘅就係或者叫預告一下嘅就係，即係因為最近啱先講咗啦，好多戾氣啊，或者好多唔舒服嘅感覺啊咁樣。咁呢樣嘢咧，反而令到我去反思咧，就係即係都由失業去到重新就業 ，OK 就過嚟，而家都接近1年半多啲啦。咁啱先講啦，人哋見到我改變好多，我都自己覺得自己改變好多。咁可能下一集咧，我就會真係好講下自己由呢年半裡面有咩改變啦，由一個點樣嘅人進化為或者退化為另一個點樣嘅人嘅人性或者人格咯。咁都希望自己留個 record，因為我怕有朝一日我會唔記得咗30頭嘅自己，30中嘅自己，而家係一個30尾嘅自己。咁我希望留翻啲 footprint， 留翻啲腳印，咁令到之後可能我都有機會睇翻，原來我以前係咁嘅。咁我就可能到時可能有啲用啦，如果有需要嘅話，可能到時鼓勵下自己，或者希望有啲用啦。好啦，咁今個禮拜就分享到呢度啦，咁下個禮拜再傾啦，拜拜。